我哋一定要記住啊！我哋介紹呢一個樓盤啊，千祈就唔好同啲客話買樓送車位啊！咁點解啊？點解？因為呢度買樓送車位俾佢，咁佢哋有車位，係咪又想買車呢？佢哋攞啲錢買樓啦，咁佢哋冇錢買車，係咪又要問你借呢？有道理喎。仲有啊，你千祈冇同人哋講啊，呢度總價45萬可以買到3房啊！咁抵手又唔得講啊？點解啊？點解？我驚之前高位買落嚟嗰啲業主啊，過來一哭二鬧三上吊啊，咁就敗啦。有道理。呢個景觀呢，我哋千祈就冇拎出嚟講，最好呢就冇帶佢過嚟睇添。咁靚景觀又唔可以拎出嚟講，咁同個客戶講咩啊？就係因為呢個景觀靚，採光又好，視野又好，你都知道啦。依家啲業主啊又嬌生慣養，係咪？咁細黑咗，揾唔到老婆，係咪又要揾你介紹呢？咁你有冇老婆介紹俾佢啊？冇。仲有啊，呢度比較近香港，你都唔可以同佢哋講。又唔得講。係啊，因為近啊嘛，咁近嘅話，佢哋係咪日日想返香港啊？咁佢返香港係咪要坐車啊？咁坐車係咪要錢啊？咁佢到時使晒啲錢，係咪又要問你借啊？你有冇錢借啊？我冇錢借啊！咁似你咁樣講，樣樣都唔得介紹，咁我點同啲客戶輸出呢套房啊？你咁同佢講得噶啦，你話呢度呢係央企嘅開發商，大品牌，又係現樓交付，樓下呢有商場，有直通巴，又有會所，想要了解嘅呢就叫佢哋喺評論區call3個1。